不愧為大家公認最好食嘅炸雞。橋村炸雞，我嚟啦！橋村，而家係夜晚11點半啊，都仲係企滿晒人喺門口等啊，好癲啊！呢間天寒地凍咧，門口企滿晒人嘅橋村炸雞呢，個個都叫我去試。咁我叫咗2盒無骨雞，試一試佢先。橋村炸雞，等咗9個字啊屌！哇，好粗正喎！正㗎，仲有呢個盼盼睇下喎。嚇，哇，咁正嘅！呢個原味應該。哇！哇，正啊！哇，試試佢先。佢啲雞咧捱咗15分鐘咧，仲係脆，咬落去咧脆之餘，佢入邊仲係要多汁嘅頂。原味咧仲可以配埋啲汁去點，非常正。食炸雞點會少得啤酒加燒酒啊？喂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你睇下你左手揸住啲咩？飯團。左手飯團，右手炸雞。橋村炸雞